Hello，咁多位同學仔，大家好啊！咁我哋咧今日咧歡迎大家咧作為學校嘅代表，咁就坐咗喺度啦。咁我哋咧會有一個好重要嘅發佈會咧，係想聽下你嘅意見嘅。咁係關於啲咩嘅咧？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印象咧？喺音樂室同視藝室隔離中間有間房嘅，有冇印象？有間房長期都鎖咗門嘅。咁嗰間房咧，我哋打算咧嚟緊咧就會做一個大嘅裝修。嗰張裝修係裝修啲乜嘢咧？咁個裝修嘅格局係啲乜嘢咧？咁我哋學校就請咗一啲好專業嘅人士啦，嚟幫我哋做一啲嘅設計啦。咁亦都係今次呢個發佈會咧，就向大家講解下兩個設計咧有啲咩唔同嘅地方，然後攞埋你哋嘅概念啦，你哋可以提出意見嘅，你哋揀心水邊一個設計最篤中你自己嘅心水，你嘅諗法，你可以投票。同埋你可以代表同學仔咧去講翻你哋嘅意見出嚟嘅。咁同埋我哋呢個計劃咧好特別嘅喎，有冇聽過我哋平衡心間啊？有啲同學仔岌頭啦。咁但係我哋今年咧其實咧都參加咗賽馬會平衡心間嘅一個計劃啦。咁呢個平衡心間嘅作用咧，其實就係想喺學校裏面咧打造一個咧舒適嘅，可以俾你放鬆嘅一個空間同埋一個環境。咁所以頭先我講嗰一間房咧，用途咧就唔係一個普通課室嚟嘅，而係俾你哋可以有一個空間咧去放鬆，亦都可以俾你哋喺入邊咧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包括但不限於之前有聽過啲同學仔嘅意見就話啊，我想喺入邊同朋友一齊玩 board game， 我想喺入邊咧可以有個位俾我自己自閉嘅。聽住個耳機聽我自己中意嘅歌，又或者我想喺入邊咧可以有個空間俾我瞌一陣嘅。而呢啲嘢咧，可能你喺圖書館裏面咧係做唔到嘅，係咪啊？咁我哋呢一個空間嘅打造嘅目的咧，你哋係最主要嘅使用者，唔係老師。咁所以你哋嘅意見咧就非常重要啦。咁我咧就接下來將啲時間咧就交俾兩位專業嘅人士啦，俾啲掌聲佢哋啦。好多謝呂老師嘅介紹啦。咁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Architecture Commons 加倫理關係研究所啦。咁我哋喺過往嗰度同大家搞咗2場嘅一啲工作坊，同大家探討大家理想嘅平衡心間站間係咩樣嘅。咁今日我哋就嚟到一個驗證投票嘅時間。咁我哋今日咧，我哋係旅程開始。咁我哋就我去俾啲掌聲，我哋設計師 Carlo 先啦。好，呢個時間我交俾 Carlo 去介紹下設計。大家好啦，我係今次嘅 designer 啦。咁做咗2個 option 嘅。咁首先喺講做咗啲咩之前呢，咁都想講下設計理念其實係啲咩。咁大家喺學校上堂啦，咁好多時候都好似依家咁樣係坐喺度上堂咁樣啦，乖乖地坐成日咁樣面對住黑板。咁其實喺諗點樣做一個俾同學嘅空間嘅時候，都喺度諗緊啦，會唔會係其實喺呢個改變呢個坐嘅習慣嗰度開始啦，會唔會係俾一個空間係同學仔可以唔係淨係乖乖地坐喺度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可以攤喺度啊，或者可以瞓喺度啊，可以好自由咁樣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咁所以呢，第一個選擇呢，其實就係做咗一個好似沙丘好多唔同沙丘咁樣砌出嚟嘅嘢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嘅 reference 啦。咁其實就係一個希望有個空間係同學可以坐低啦、攤喺度啦，同埋有啲嘅唔同嘅間隔咁樣。咁未必係間開一間房啦，咁但係有啲小嘅角落頭，咁大家可以匿埋咁樣，咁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靜靜地，亦都可以一班同學玩 board game 咁樣圍埋一齊坐都得。咁就有唔同唔同高低嘅一啲嘅山丘仔啦，咁就可以做你坐喺度嘅時候嘅扶手啦，可以攞嚟挨啦，或者有啲高啲嘅其實就可以遮住你自己咁樣，咁有個可以自己隱蔽少少嘅空間咁樣。咁因為都知道同學咧，其實喺讀書方面咧都可能好大壓力啦，大家都好專注學業咁樣，咁都想有一個空間係俾同學仔係真係可以放鬆自己咁遠離學業，咁就想做一個唔係課室咁樣嘅空間嘅。係啦，咁喺側邊咁門口見到啦，咁其實就係有好多嘅唔同嘅高低咁樣啦，咁亦都好唔係好實在咁樣啦，咁就跨咗唔同嘅空間，咁就俾唔同嘅小組啊或者個人咁樣去用呢個地方。咁後面亦都有啲比較高少少嘅更加隱蔽啦，咁同學可能試張靜下嘅時候都可以用呢個地方。
咁雖然 budget 有限啦，咁但係透過一啲模組化嘅設計啦，咁我哋都可以做到多啲嘅變化。咁喺排位上面咁樣做一啲嘅 shifting 啦，咁樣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好似不規則嘅咁樣嘅一個波浪嘅形態。咁就有唔同嘅高低啦，咁但係大家嘅 size 其實就差唔多咁樣嚟做嘅。咁第二個嘅方法呢，咁就係啱啱嗰個啦，就好似一個大嘅沙灘咁樣，一個草原咁樣，咁大家就可以無拘無束咁樣做自己啦，攤喺度咁樣。咁但係第二個方向啦，就比較功能性重少少嘅，咁佢就比較多功能啲啦。有一啲大家可以做嘢嘅台啦，玩 board game 嘅台啦，亦都有一啲隱蔽啲嘅空間可以坐喺度靜靜地啦，隔音嘅空間，亦都有一啲係可以喐動嘅一啲比較唔係太正規嘅坐位啦。咁就係一個咁樣多功能嘅設計啦。咁首先後面就有一堆嘅其實係一啲嘅發泡膠嘅一啲坐位，咁佢包咗個人造皮咁樣，咁佢就可以一個個模組砌咗一個好似梯級咁樣嘅空間俾大家去坐低咁樣，可能靜靜地睇下書、漫畫咁樣都可以，或者係純粹坐喺度同朋友傾下偈都得。咁前面咧有一啲嘅可以喐動嘅板啦，咁其實就係俾同學可以間翻開唔同嘅空間。咁因為一間房咁多同學使用嘅時候，咁都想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噶嘛。咁所以就有啲板啦，咁就同學可以自己間翻開，咁2個人、3個人咁樣一齊用一個空間。亦都有個車仔啦，咁嘅車仔其實佢就係一個流動嘅一個 board game 嘅玩具室嚟嘅。咁佢入面就收埋咗一堆嘅玩具啦，咁同學可以拎出嚟玩啦，或者可以推去其他地方用都可以。咁除咗係放鬆啦、玩啦、玩 board game 之外啦，咁亦都有啲地方俾同學工作。咁有陣時同學可能係有啲手作要做啊，一齊要做嘢嘅時候，可能運動會啦，大家要一齊佈置畫啲板咁樣嘅時候，亦都可以有個大啲嘅台俾同學仔去用啦。亦都有啲嘅 notice board 啦，咁樣可以貼啲資訊俾大家。咁側邊呢個白色嘅粒粒係咩嚟嘅呢？咁其實就係一個隔音嘅房啦。咁可以買翻嚟一個擺喺度，咁樣你喺入面靜靜地又得，你想要尖叫一下都可以，咁釋放下啲壓力啦可以。咁所有嘢咧，其實呢個方案入邊都可以喐嘅，咁樣就有碌啦，咁所以就可以做到多啲唔同嘅功能啦。咁平時嘅時候，咁就所有嘢擺晒出嚟啦，咁大家就揀自己想用嘅空間啦。咁但係亦都可以將所有嘢收埋一齊啦，咁樣就褪翻4/3間房出嚟，咁有翻間空房喺度俾大家。可能有陣時可能有啲人想排舞或者有啲 rehearsal 想做嘅時候，或者可能純粹想要間空房嘅時候，咁亦都有一個咁樣嘅空間啦，靈活性俾大家。咁亦都可以將後面嗰啲嘅座位啦，咁拉出嚟啦，咁樣做翻一個好似一個迷你嘅戲院仔或者一個 lecture hall 咁樣啦，咁可以睇下電影又得，或者做下一啲小分享都可以嘅一個空間啦，咁就有多啲嘅靈活性嘅俾第一個。係啦，咁呢個就係入面嘅一啲模組啦，咁樣一個 board game 嘅車仔啦，後面啲座位啦，同埋嗰個靜音空間咁樣。咁一啲嘅入面嘅 rendering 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啲效果圖。係啦，咁呢個就係睇到前後嗰個收埋咗嘅分別啦。係啦，咁就兩個唔同嘅設計啦。咁一個就冇話好限定你做啲乜嘢嘅設計嘅，冇話你做啲咩活動嘅，咁純粹係一個好廣闊嘅係咯，一個空曠啲嘅空間啦。咁同學仔可以喺入面放鬆。咁第二個就功能性重少少，亦都多啲 function 啦。咁同學仔可以真係一班人有需要嘅時候，咁就可以根據自己用途去改變間房嘅用途，咁就有呢兩個嘅設計俾大家嘅。好，大家可以俾啲掌聲我喺 designer 先。好，咁而家呢個時候咧，我想 invite 咁多位同學仔可以企起身啦。咁我咧就會派一啲嘅 door sticker，我想咧大家咧喺你哋中意嘅設計嗰度投票啦。另外咧，我都會有啲 memo 字咧，我哋大家可以喺一個Tell us what you think 嗰度咧，去幫我哋寫低翻。咦，你點解會投呢個設計嘅票嘅？咦，點解你會中意呢一個設計咁樣嘅？好，大家可以去我前面呢度認領咧，你攞翻一個 door sticker 去投票嘅。好，唔該晒大家。然後你哋嘅同學呢，就會喺校園電視台嘅片段裏面呢，去聽翻究竟我哋今日嘅內容係講緊啲乜，然後佢哋會做一個全校嘅投票嘅。如果你啲同學唔係好清晰設計1、設計2嘅方案係啲乜呢，都歡迎你去帶翻呢個信息翻去你哋嘅班嗰度呢，講翻俾佢哋聽。而當然啦，我哋呢啲嘅展板呢，其實我哋唔會話今日完咗就收起嘅，我哋會照放翻喺有蓋操場，最起碼放翻2個星期先，2個星期，好唔 OK？ 好，咁大家都清楚我哋今日點解邀請大家嚟啊？因為你哋好重要，你哋班嘅代表嚟嘅，得唔得？好，咁我哋再次俾啲掌聲先。